你甜蜜啲又帶啲前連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 hold 住去到左邊啊，而家叫去左邊啊。哇！你睇下賴個樣激流咗，係。好啦，再轉一轉個右手邊好嘛？右手邊嘅。好，咁啊，加埋啟華。哇！阿豬仔平時好少食蛋糕啊，今日好大犧牲啊！佢陣間又唔知要舉翻幾多十下㗎啦要。好，我哋又係啦，咁啊向完中間就向左邊少少啦。天真，即係純情嘅。即係做到咁都係天真嘅。天真嘅少女啲青春。阿啟健你都唔好蝕啦，喂，你都盤一盤兩支，你唔好蝕啦。咁啊，係啦，係比較青春啲、純真啲，所以咧堅哥叫我做啲乜就做啲乜啦，我又覺得唔係。即係佢叫你殺人都殺人喎。佢叫我殺人就殺，我呢樣嘢就唔知啦，大家要睇下我係咪真係咁聽話。睇下你真天真先，係咪啊 ？OK 啦，咁啊啱啱阿賴都讚 Michelle， 大家不如俾啲掌聲，你正樣喎阿賴。係，多謝阿賴，多謝堅哥，多謝 KT， 多謝賴仔。好啦，嗱跟住咧就多謝堅哥，死多少少，死多少少。好啦，大家望喺中間鏡頭啦，中間攝影師鏡頭，中間。好，之後到左手邊啊，左手邊。再嚟右手邊。我見到啊，韋家雄嘅位上後面好想綁埋一份我見到。係，我睇下佢有啲綁得，佢好有意見。好，右手。我哋收工留翻條繩俾你。我哋逃脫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最後中間嚟一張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好少我見到啲人綁係咁笑容咁燦爛嘅嚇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。我哋都逃脫埋先，等我逃脫埋先。試下先。金蟬脫殼。得咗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可以將個石棺可以收一收先啦。係啦，條繩使唔使攞翻嚟留念啊？你哋？